分享咧，佢講翻個腸道問題。咩點解形成嘅大腸癌？點解啲人點解容易膽固醇？點解咁容易中風？點解咁多容易 cancer？其實呢個食物嚟講就好簡單，所以點解咧佢會喺嗰個預備我邀請咗禮拜五啦。佢如果禮拜五咧，佢會出嚟講場會嘅。咁啊，我希望能夠佢會講得好嘅即係知識啦。所以點解咧水咧其實根本係有學問嘅。飲啲咩好嘅水咧？礦物質啊，嗱，譬如絕非好水啊、反應湖水啊、超呢個純水啊，其實根本咧水係有學問。嗱，水其實根本咧由細路仔都係啊，一開個水喉係咪好自然啊？好 natural 啊，飲水 tap water， 其實水係一般唔係話咁注重嘅。水咧其實根本咧你要研究啦。香港政府係東江水流咗落嚟。你以為好乾淨啊？唔係㗎，東江水咧，其實好多廠嘅側邊啊，有皮革廠啊，有養豬場啊，流出啲水咧，其實個水塘咧，因為我同學咧就水務局做嘅，個水塘咧每朝早咧，成個水塘咧就污糟邋遢嘅，邋遢到你睇到咧就哇，你都唔想飲水。好啦，香港政府咧就咁樣，為咗你人嘅健康，佢咧就抌咗好多桶嘅，好似轟炸嗰啲潛水深圳嗰啲氯氣啊，一桶桶抌落去嘅。佢將你啲水咧，全部係俾你，即係漂鹽啦嚇，俾你全部飲係乾淨嘅，係乾淨啊！你度佢都乾淨啊！嗱，好啦，乾淨啦，氯氣乾淨啊 ，OK， 好啦，你睇睇啦。嗱，佢本身氯氣咧係來自水嗰個化合嘅，即係有機嘅化學合成會產生乜嘢咧？嗱，睇睇啦，因為點解咧？氯氣咧，你唔煲佢有時可一煲親佢咧，點樣樣咧？產生有三氯甲烷啦。1級嘅致癌物質啦，呢、個唔係我講嘅，政府醫生講嘅，報紙為證嘅。嗱，你唔煲油時可，你其實就咁飲都唔會快死。一煲咗之後咧，其實而家咧嗱嘅煲水咧，其實有個學問嘅喎。咁我同啲醫生咧都研究過，咁佢同我講煲水就唔好煲過超過100幾度以上，90度好收火啦。即係點解咧？三氯甲烷就冇咁多。如果你煲到100幾度咧，三氯甲烷就好犀利嘅。嗱，好啦，點解游水嗱泳池咧都係為咗乾淨啦，淨係放啲氯氣落去啦，係咪游完水啲皮膚掹掹緊緊啊？再游得兩游啦，譬如而家有啲游水啲健將嗰啲啦嚇，游得兩日啲皮膚巢晒皮啊，老化就問題有氯氣喺度。OK， 好啦，咁嗱致癌嘅即係 cancer， 其實根本咧唔好講呢啲啦。我覺得其實唔好有 cancer 問題，最好咧個皮膚要靚，人係要靚仔嘅、靚女嘅，唔好俾佢有皺紋。嗱，食水含黐量嘅呢個 cancer 啦，好多新聞已經講明啦，腸癌嘅問題啦。嗱，其實咧點解會產生到啲水係個水質變化咧？其實水喉水個水管以前咧用鐵喉嘅，而家又咪用啲膠喉啊，用啲咁樣嘅合成嘅膠喉。其實咧入到你屋裏頭咧，其實水咧就已經好污糟，好多微生物嘅。所以點解咧？嗱，你有冇發覺到啦？而家政府大樓啊，退伍軍人證啊，咧就係水嘅問題啦。個水塔咧冇人用嘅，同埋滋生咗好多嘅細菌嘅。嗱，呢個退伍軍人證好多舊嘅樓會有啊。嗱，譬如碧華花園，嗱拉沙喺度，碧華花園已經死咗2個人嘅，就係退伍軍人證嘅碧華花園，即係喺個拉沙喺度，碧華即係拉沙小學個位置。咁其實根本咧個水喉咧係滋生好多嘅細菌。咁一般咧，你唔用呢個過濾水去消毒咧，係冇話之解決到嘅。嗱，水喉啦、污糟啦，嗱好啦，皮膚問題啦，會令到我皮膚氧化啦，因為氯氣啊嘛。嗱，會唔會個水煲出嚟煲走呢個三氯甲烷咧？唔會嘅。嗱，其實點解唔會咧？係研究報告出嚟㗎。當水煮或者100度以上啦。致癌物質嘅三氯甲烷咧，係比平時多出3倍嘅，所以我覺得咧，飲水就煲到80度嘅，唔好煲到超過100度或者以上，因為你個三氯甲烷咧會令到你初時就冇事，慢慢你好多點解而家好多人咪點解有 cancer 有癌症啊，就咁樣樣。煮越煲耐，所以點解咧？我就勸大家就唔好攞嗰啲咁樣嘅電熱水壺。煲完又翻煲，煲完又翻煲，煲完翻煲，我諗你抌咗佢好多。其實根本咧好多醫生唔係辛苦啲，真係唔好用。煲完又翻煲嗰啲啊，
電熱水壺啊，唔係好有益㗎咋，真係冇有益㗎。但氯氣點樣測試？一陣做一個示範俾你睇下。氯氣會破壞皮膚啦，破壞食物嘅營養素啦。好啦，咁其實根本咧氯氣咧同埋 pH 咧就會產生一陣間有個圖表俾你睇到嘅。好啦，水嘅分子團咧就係個微絲血管啦，點樣帶走水？點解咧？水道水即係117，即係tap water水游水，跟住地下水，其實去到而家呢個還原水最細嘅50，就能夠咧先頭所講啦，血管裏頭每個人咧佢又有水道嘅。如果水道咧係好幼嘅，每個腸即係水，即係個人嘅水膜啊，好幼嘅，幼到咧嘣一聲跌咗落去就通你嘅血管嘅。血管幼唔幼係好幼噶嘛。如果水咁大粒個水分子團大嘅，你入唔到呢條血管咧？入唔到嘅，入唔到嘅。所以點解咧？之後我哋會解釋，呢個就係磁力共振嘅，將個水道水即係叫 tap water，叫做係家庭水、地下水同埋咁樣長壽穿咗80度，而家去到50度，係咪由117去到50？係咪你個水嘅水質入到你嘅個水嘅通道？其實人嘅水嘅通道咧，其實個血管係好緊要。好啦，水咧，而家呢個活性氫水咧，其實燜牛腩煮餸特別好口味喎。有冇試過啊？食？梗係我用 tap water 浸冬菇，浸2個鐘頭先腍嘅。我用活性氫浸冬菇，半粒鐘冬菇就腍晒，跟住倒落個鑊嗰度煲湯，真係好口感。有冇試過啊？我試過，就係試下。佢話其實根本咧你煲嘢燜嘢都好，如果你想燜到佢出汁出味咧，要2個鐘頭嘅。冇2個鐘頭唔出味噶嘛。如果我哋用活性氫，但係燜到佢半個鐘頭就出汁出味嘅。一陣間我哋本身做個home party啊，即係做煮嘢食啊，燜牛腩啊，整呢個蝦腩啊，你試過2個鐘頭同埋半個鐘頭，咁你可想而知，你諗下嗰個燃油費會唔會多咧？即係嗰燃料費。OK， 好啦，煮飯咧，我覺得米煲出啲飯咧特別大粒啲喎。阿成有冇發覺到啊？大粒啲喎。如果用普通 tap water 咧，嗰啲米就削啲喎。如果活性氫煲嘅話咧，一粒粒好似好大粒嘅喎。洗蔬菜啦，綠茶嘅測試啦。綠茶點樣啦？譬如好似你買一個1萬蚊1兩嘅茶，如果用個活性氫，我哋嘗試過用活性氫沖嘅茶，特別香口啲嘅。如果譬如用 tap water 用水游水咧，係唔係咁好口感嘅？伊利沙伯呢個腫瘤科唐志忠醫生已經講明啦。腫瘤科其實根本咧已喺600個 cancer 嘅人咧，佢血液分析嘅顯示有85%嘅 cancer 咧患呢個酸性體質。先頭所講啊，一個酸性，一個鹼性。如果你鹼性咧係50-50咧，人係靚仔好多嘅。如果你去到70個酸性，30個鹼性咧，其實人嘅體質就冇話即係好易攰啊，成日好似烏眉瞌睡啊，行喺路咧咁樣硬打，就叫酸性體質啦。酸性體質好攰，有時點解咧？有時我哋行街咧，聞到點解人咧一陣嗰啲汗味咧，佢個體質係發出嚟好多咁嘅酸性。其實呢個點解咧？我勸大家咧食多啲咁樣嘅有機嘅蔬果或者蔬果類，飲多啲靚嘅水，明白？將你嗰啲咁樣嘅污糟嘢就排出體外，最好一日去咗2次洗手間。好啦，醫生已經講明㗎，其實根本咧而家咧都市病咧，其實好多種問題出現嘅。酸鹼嘅體質嘅健康啦。好啦，其實咧喺美國。咁已經好多嗰啲人啲評論㗎。美國咧而家佢哋本身咧要俾人哋去睇佢嘅測試啦。但佢做晒呢啲測試，可以每一個人咧去到我哋嘅地方測試，好似呢個酸鹼度。如果去到 pH 4同埋 pH 6至 pH 4咧係好枯嘅身體，即係個身體唔得嘅。我哋本身都會同人測試個酸鹼嘅。好啦。如果去到 pH 4咧 ，cancer 會發現到出嚟啦。咩叫發現到咧？有 cancer 嘅成分喺你嘅身體度，如果酸性。點解 cancer 咧會匿埋喺個酸性嗰個即係腸道嗰度 ？OK， 人靚仔咧就最好去到 pH 8、pH 9最靚仔。點解你想去靚仔咧？咁你睇下個食物嗰度睇下食翻嚟，即係咁樣。OK， 好。美國咧。
就嗰個醫學家嘅諾貝爾得獎者係邊位咧？係啦，呢個雷翁教授啦。其實雷翁教授已經研製喺個生物科學同埋人嘅科學研製出嚟個酸鹼平衡，佢攞咗好多獎㗎喺美國。所以點解咧？佢應該發覺到咧，嗰本書出咗啦，Killing Cancer People 咧，咁喺美國已經好流行賣緊㗎啦。咁所以點解咩叫酸鹼嘅嗰個活性咧？嗱，酸性體質咧係百臂之源嘅，唔使講啦，先頭我所講咗㗎啦嚇。好啦，人體嘅免疫咧就自然下降啦，呢係酸性體質啊嘛，攰啊嘛，精神唔好啊嘛，喺度撲分泌都有黐㗎嘛，攰啊嘛，酸性體質咯。嗱好啦。血液嘅濃度都好緊要嘅，譬如好而家嘅酸性體質咧，血液濃咧就走唔勻嘅，中風啊、cancer 啊、膽固醇啊，所以美國佬咧點解食咁多漢堡包、牛扒？佢點解酸性體質咁高？好啦，咁其實根本咧酸性體質咧，其實根本咧先頭我所講啊，先頭都記得我講啊，裏頭嘅身體好多大賊啊嘛，有毒素啊嘛，有呢啲咁樣嘅唔好嘅生物咧喺我嘅腸道血管啊，叫做細菌、真菌就喺度大量繁殖啊。其實根本咧，好似 cancer， 點解 cancer 咧？其實根本咧係有一嚿嘅，有一嚿嘅醫學都講明嘅。但 cancer 點解啲人咧唔理佢咧？食物問題咧，好似我有好多朋友點解生咗 cancer 要走去山卡拉地方住咧？去飲靚水，食嗰啲食物，令到自己嘅 cancer 就降低個指數。其實個瘤咧 cancer 瘤初時咁大粒，慢慢咁大粒。咩叫端粒咧？其實端粒科學家已經講明嘅，端粒咧每個人都有嘅，端粒好似個窩豆啊，慢慢長大嘅。經過嗰個即係酸性嘅體質，令到個細菌蠶食，慢慢去長大。好啦，咁影響個血液啦、循環效率啦，即係到而家好攰啦嚇，咁就腸道啦。其實啱先已經有幾個醫生講明啦，腸道靚人就靚，腸道靚人就自然後生嘅。